好嘈，唔好嘈啊！嗌你唔好嘈啊！想舒服啲又唔好嘈啊！你係咩人？點解要綁架我？你係咪想要錢啊？我爸爸有，但係我真係唔知，我真係咩都。喂，求下你啊！仆街，條友唔肯俾批錢出嚟，你同我切咗佢女嘅手掌，掉俾佢睇。唔使搞到咁大啊！切咪切咯，你等住筆錢㗎。當初你求我俾嘢你做，你講過咩？你依家至你良心發現，你老婆撞車暈 Q 咗啫。我同你講，半個鐘頭之內我見唔到你做嘢，我揾人去醫院對冧你老婆。係嘛？係咁啊！我真係咩都唔知㗎。你想做咩啊？我真係咩都唔知㗎。你要錢問我爸爸攞，我爸爸一定俾錢你㗎。我求下你啊！用邊隻手寫字啊？唔好。我知係好人嚟㗎，你會咁樣做㗎係咪？大寶，我求下你啊！我唔想破一隻手啊！我得19歲咋，我19歲咋，我唔想破一隻手啊！我真係好人嚟，你都想要錢㗎嘛？你搞咁多嘢係咪？係咪？阿東，你在哪里啊？你不要為了我做傻事啊！揾老婆？你醒咗啦？你係咪醫院啊？明仔什麼都跟我講啦，老公，你不要這麼傻啦，手術做了又不一定有用，我只是想你可以一直陪着我而已。得，我日日都會嚟醫院陪住你，你等我啊，你等我。